我因為去過旅行冇咗一個朋友。最唔中意嘅就係佢不停係咁 complain， 去到邊都 complain。負面精個景啊，我之前去馬爾代夫個景仲靚過呢個啦，影響晒你成個去旅行嘅 vibe 啊！永遠 bad list 一啲冇時間觀念嘅人，5、6個人你唔起身，大家等唔等你？約定晒，然後你唔出現又遲咗點樣？跟住上到飛機啊，啲車啊，真係好嬲啊！你會影響到人，係啊，影響到人咯。去廁所，唉，沖1粒鐘涼噶嘛，然後沖到個廁所極污糟噶嘛，點解會沖到極污糟啊？頭髮啊，成地水啊，哇！你真係見識少啊！因為我乾淨嘅，我會打理埋，我會唔想麻煩人。我同你係冇呢啲問題，因為我唔中意沖涼，佢好中意沖涼，所以冇問題啊！成日咧好 green 啊，可能翻到2、3點啦半夜，都會養㗎。佢沖咗1粒鐘啊，但係你又唔沖涼，又覺得點處理咧？咪頂多咪敲個門，喂，快啲啦咁，都會出聲係咪？快啲啊，快啲，快啲！咁所以咪話呢啲位你會睇到一個人 considerate， 仲有啲屎怪啊，屎怪啊，點㗎？成日都要揾廁所去，然後呢個好就唔係呢個唔得咩話？不如我哋翻酒店啦，跟住成班人咧就好似特登要陪佢翻酒店去拖。啲人真係會就佢㗎，係真係會㗎，出邊屙唔到啊，翻屋企先屙到㗎。有啲購物狂啦，買1日、2日、3日嘢之後咧，第4、5日佢都仲要去不如你陪我去某個地方，我揀嗰對波鞋啊。點解唔上網買啊？唉，成班人陪佢快啲。講完咁，你試過去旅行即係最唔開心嘅一件事係點樣？最唔開心嘅去日本心齋橋咁樣，咁已經講好晒㗎啦。咁其實已經去到喺面前㗎啦。突然之間咧，個同伴咧，我有啲朋友過嚟，不如我哋一齊去啦，唔好睇啦咁樣嗰啲咧，最後都冇去到咯。咁跟住你點啊？你嗰陣有冇死女要去啊？喊咯，鬼又喊都冇得去。啲 friend 嚟到啦嘛。哇！呢個佢就要做 friend 啊，配合啲 friend 啊嘛，佢啲 friend 啊嘛，所以你同人一齊去旅行咧，你點都係會有其他人嘅意見，你要去拉走你自己配合佢哋㗎。你會見真章佢哋啲三觀啊，嗰啲點樣同人相處嗰啲咯。係啊係。我不帶情緒批判，但係佢已經消失喺我個旅行個 list 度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下次我自然就已經諗唔到佢咯。所以我就係同散去 hea 啦、瞓覺啦、enjoy 下啦、玩下啦、睇下啲靚景啦。咁如果遇唔到酒腳都真係好麻煩。好彩遇就差嘅。你唔覺得去旅行冇人飲酒好悶嘅咩？唔飲酒嘅又入唔到啦。佢哋係一杯起兩杯嘔。珊珊真係好中意飲酒㗎。你唔覺得飲酒係可以為成個旅行升溫嘅咩？升喎，加分嘅咩？嗰種 food pairing， 哇！你去日本食嘢飲sake，泰國食嗰啲嘢配象啤，哇！揾咗添。我咪可以陪你去飲酒咯。你睇我飲幾多我都好似冇反應咁㗎，我好醉啊。可唔可以 trip 啦？得我哋兩個飲酒。我哋 total 嗌咗，講唔講得㗎？講啦講，你係有20支啊？20支1 lit 嘅原漿。青島12支。今日第3日，我哋飲剩幾支呢個？飲水啊嘛！旅行真正嘅意義其實創造啲更加美好嘅回憶，係唔係創造一個 complain 嘅回憶，或者一啲麻煩影響人嘅回憶咯？有個環境大家可以深度去溝通啊，好 enjoy 呢個當下。哎呀，好正㗎！呢個露台又咁大，頭先咧冇影到咋，但係好大嘅日落。哇！我因為去過旅行冇咗一個朋友，留言俾我哋係點樣嘅？呢個朋友係點咧？